其實冇聽過有咩玩㗎你？冇啊，其實入邊係純粹郊行嘅。啊，膠好膠咩油？亞洲鬼手喎！邊隻手嚟？邊隻手啊？哦，呢隻手啊？邊度啊？自己想象。鬼手咯，地鬼嘅手。立面鬼手嘛？你唔知個咩？香港哇！贊助播出。你都紅樹林？應該係。哇！好靚啊呢度。蝕底啦！好靚啲風景，原來真係。定牌。哇！就咁搭船都值得啊，我覺得。跟住咧，如果去亞洲人冇發夢啊，就叫黃嗰啲啊，下晝3點半啦，3點半下晝開船啦，喺3點半喺吉澳開船，若果喺鴨洲就唔好喺度落船。鴨洲，因為我哋唔會特登再嚟多次鴨洲啊嘛，但係吉澳咧，反而多嘢行咧，有機會都可能會嚟多次噶嘛。咁其實我哋去鴨洲。去鴨洲翻返吉澳嘅時候食飯，差唔多上船。我知你講咩，其實得行大街嘅啫。啲人話，如果話咁樣行法，但鴨洲其實都值得去噶嘛。鴨洲咧係為一個信奉基督教嘅島嚟，島上嚟。咁咪即係最高峰人員咧就有1000人到啦，喺入邊住。咁而家得翻幾個咧？3個係啦。咁其實最好值得去嘅地方咧就係、嗰個鴨頭啦，就係。人多個流程係耐啊！冇錯，啱。我哋之前嚟到呢
呢個鴨洲咧，可以睇到呢個自己睇啦。跟住觀景台啊，跟住有鴨鴨洲漁民村同埋呢個鴨洲故事館，我哋依家咧就沿住呢度咧就行去呢個鴨眼啦。喺呢度啦，喺呢度，我哋要去呢個鴨眼，鴨眼係啦，就係啲女士們、少女們最中意打卡嘅地方。係啦，咁我哋當然我哋有兩個就唔係少女啦。其實你知唔知鴨洲咧啲水綠色噶嘛？係咩？唔知喎。見啊！見到。所以咧又名呢個鴨綠洲。真係㗎？我作嘅你。超！我想講咧，我哋可以反方向。係啊，有啲人行嗰邊先啊。因為太多人啦。係啊係啊。有時都好需要林峰話咧，全靠佢幫你哋洗垃圾。冇錯啦。哇！其實睇下，成地下都係垃圾，所以劉江華係冇用㗎。有劉江華咧，都係咁多垃圾。好睇嘅海底電纜啊！哇！呢啲真係咪可以食到㗎？係啊。阿咪諗下好啦，借俾人咧。阿咪再行一睇。所以點解開頭啊？你有諗會叫大家買咩咯？咪大拖鞋咯。但係可以橙色嘅喎。係啊。仲好貴喎！我又冇驚我頭先都熟眼㗎啦。我冇咯。點解諗住行到幾出啊？其實我想大都會有。我唔濕晒。誒，是但啦。唔問題，濕到。唔好啦，唔行啦，我哋。濕晒佢係因為佢水可以湧上嚟啊嘛。其實我想知道嗰邊有咩影先。兜個圈啊！嚇，兜咗過去㗎？去鴨頭嗰度都係差唔多啊。等嗰啲水退先。冇用㗎，因為你都始終驚啊。呢個行過去就鴨屎忽嚟㗎。真係㗎？係啊。我哋要鴨眼喎，唔要鴨屎忽喎。係咪啊？係啊！我哋而家喺個屎忽嗰度啊！入去都 OK。因為我去前頭啊。係啊，唔係因為行兜一半，就發現要行一轉頭咯。但係其實呢度影相真係好靚。係啊，有呢啲咪圓。海膽啊！我要冰菠蘿。係啊，你試下冰菠蘿啊，將佢乾醬我哋買咗上網，多謝你啊！OK，冰菠蘿一份。攞緊嚟，多謝你啊，靚女。好，拜拜。入邊嗰啲冰食得㗎嚇。好，謝謝。係菠蘿汁嚟㗎。好，試下冰菠蘿先。係啦，出名冰菠蘿啊。係啊。要啦。當然啦，見到咪可能冰菠蘿接翻嚟菠蘿冰。可以坐喺度食就得，啊，坐喺度。菠蘿冰。係啊。蘿蔔冰啊。咁幾有要求？係嘛？10蚊一件。好，多謝。嗰啲冰咧係菠蘿汁嚟㗎，可以食㗎。入邊嗰啲菠蘿冰。菠蘿冰，喂，very good。好，多謝啊，靚女。
入邊嗰啲冰食得嘅。其實真係死蠢啊！應該拉個車仔擺啲皮出嚟，搶生意啊！拉個車，我下次有機會咧，我接咗你㗎。冇所謂，冇所謂，誒坐喺度啦。因為想俾人打到出食個冰啫，你買廿蚊，個菠蘿食個冰，好餓。食個鴨頭咁走翻出去。好甜。罐頭菠蘿雪冰啫嘛，有淋啊，10蚊啊，一個菠蘿3蚊啫嘛。咁我梗係咁樣賺㗎啦。但喺你熱辣辣嘅時候，無啦啦個菠蘿冰，哇！真係正到爆，爽歪歪啊！